先啦，等下個姐姐再連上嚟啊！你咩狀況？小燕姐姐晚上好啊！係啊。我跟住你都好耐噶啦。哦，多謝晒，緣分嚟嘅。係。我依家有件事想問下你啊。哦，咩事啊？即係多謝感恩的心。係咁樣嘅。即係我同我老公嘅感情咧就唔係幾好。佢咧就經常賭博同埋家暴我嘅。因為咧點講啊？佢咧就係一個疑心好重嘅人。佢成日飲醉酒翻嚟咧，佢老實講啊，之前我同佢一齊嗰時咧，佢就唔將我當人睇嘅。只要咧我講嗰啲嘢唔啱佢心意咧，佢就會攞皮帶嚟打我。點解你唔報案嘅？咁我就為咗個女咯，一直忍佢。你點解可以忍佢嘅咧？佢打你，你唔痛嘅咩？咁痛係痛啊，但係我為咗個女冇計啊嘛。咁點解你唔帶埋個女走咧？其實你可以帶埋個女走啊。而且佢仲係一個心理好變態嘅人哦。點變態？真係非常之變態，你知唔知啊？佢經常睇咗嗰啲小視頻，睇咗之後咧，佢就要求我要模仿。如果我唔制咧，佢就又攞皮帶嚟打我。報案有時候咧，有時候佢飲咗酒翻嚟，半夜12點幾，佢咧就會我哋喺農村啊嘛，佢就會拉開嗰個窗簾，佢就唔俾我着衣服，佢就推我去到嗰個玻璃門口嗰度，就叫我趴喺嗰度，佢就喺入邊搞嘅。佢睇唔到佢嘅，淨係睇到你。係出邊嗰啲人經過咧就會睇到我，睇唔到佢啊嘛。咁你話咧喺個村入邊係嘛，都係識噶啦嗰啲人係嘛。咁樣我覺得好冇面噶係嘛。真係好冇面。係啊，咁熟人睇到咁樣係咪都幾咩啦係嘛？係啊。咁我後尾咧就頂唔順佢噶啦。唔係，我唔明白佢一開始係咪咁變態嘅？一開始咧佢冇咁變態，但係比呢啲好少少，但係都係變態嘅。咁你咁變態，你都會跟佢嘅，其實佢好奇怪喎，你真係。咁以前就佢唔會咁樣啊嘛，係嘛？即係話喺人哋睇唔到嘅地方咁樣，係咪都冇咩啦，係嘛？即係佢以前都有過呢啲行為嘅，同你拍拖嘅地方時候，但係佢喺人哋睇唔到嘅地方。咁後尾咧我就冇面留喺嗰度啦。咁我就去咗出邊做家政，去咗之後咧我就冇翻過屋企。佢咧就經常去揾我，我都冇翻嚟，我都冇面翻嚟啦。咁樣梗係冇面啦，我都冇面啊！我想問下你咧，你喺個窗嗰度咧，人哋走過，你有冇俾人瞄到過啊？有啊，就係有咯，所以我就冇面咯。如果冇人睇到嘅話，我就覺得冇咩啊嘛。但係都係唔好咩啦，係咪先？有冇人問候你啊？你咁樣去搞？有啊，所以我覺得好冇面咯。真係好冇面，唔係講笑。如果俾我一發現呢啲，我信我都唔信佢，我即刻走。佢一打我，我即刻報案告鳩，就死個閪仔。咁有個女咧，你養唔起個女啊，帶埋個女走啦。咁後尾咧，我冇跟佢翻去之後，佢咧就喺出邊帶咗個女人翻嚟，帶咗翻嚟之後咧，佢就向法院嗰度同我提出離婚。咁個女咧就雞我。咁我個女咧就放我阿媽嗰度，叫我阿媽幫我帶。咁我個女咧依家佢就讀初中啊嘛，讀初中就都唔使我點咩理噶啦。咁其實你而家都開始逃離咗呢個魔窟嘅咯喎，有咩好講啊？咁樣佢死咗啊？而家咁冇，咁後尾我咪去咗做家政啦，係嘛？做家政咧，嗰個主家嗰兩公婆咧對我都算唔錯嘅。哦。咁主家嗰兩公婆咧就做生意嘅，都喺。你而家係咪單身啊？係單身，就即係話。主家兩公婆咧就喺出邊做生意，經常都唔翻嚟嘅。咁我咧就喺屋企照顧一個老人家同埋佢哋個仔。咁你嘅先一個老人家，個老人家係男定係女嚟嘅？男嘅。咁我同佢哋個仔咧個關係都幾好嘅。咁即係兩個即係男主人同埋女主人出去做生意，剩翻個老人家同埋個仔。係。咁即係話我同佢個仔個關係都好好。咁其實之前咧，我係唔知道佢個仔對我有嗰種男女之間咁嘅諗法嘅，你知唔知啊？小燕姐姐，佢個仔啊，
有一次咧就即係話佢阿爺爺啊嘛，就去咗旅遊。佢嗰晚咧就突然間走過嚟攬住我，佢話佢好中意我。咁佢話佢一直都中意帶佢好多個女仔。當時咧我個心都好亂嘅，你知唔知啊，小燕姐姐？佢攬住我，佢又唔肯鬆手喎。你等等我，我啱痕啊！你講啊，唔好意思。咁佢話佢已經滿咗18歲㗎啦。咁我當時咧就突然間就明白咗佢個意思係嘛？咁咧就我哋咧就咁樣順其自然咁樣咧就咩咯？咁佢對我點會都好好。順其自然呢？咁佢平時又對我好溫柔，對我都好好。咁我又諗起以前我嗰隻係嘛？佢會唔會諗起你係佢老母咁大年紀呢？咁嗰時我又冇諗到嗰啲嘢。咁突然間有個男仔對我咁好又咁溫柔係嘛？男仔啊！對比我係，但係對比我之前嗰個前夫咧，又對我打又對我乜嘅，咁你嘅有人前夫係阿關心我，叔啊！咁有人對我好，我肯定心喐噶啦，係咪？咁邊個唔想人哋對好啊？係咪啊？你中意個男仔係咪啊？係。你好中意個男佢對仔？我好好，中意。咁佢對我咁好，又對我咁溫柔，乜嘢都順住我，我肯定乜嘢啦。咁後尾咧，我就問佢，我話你以後去讀大學啦，會唔會揾個新嘅女朋友之後就唔理我咧？咁佢話我覺得佢唔會。你好，我發現咧，你應該係好似你覺得咧，我發現咧，你好似好後生咁樣啊！你嘅思想。其實我又唔老啊，我又唔係好大啊。你幾大啊？我先38歲啫嘛。我今年38歲，但係我同佢一齊已經2年㗎啦。我啲大姨媽喺度屙緊出嚟，好犀利，真係嘅。你有冇大姨媽先嘅？咁佢對我好，我肯定乜嘢啦，係嘛？我邊個唔想對口嘅，揾個對自己好嘅啦。你好中意佢嘅係咪？係啊。我點羨慕啊，大佬！你38歲，你大個男仔18歲。係。咁你38歲20年之後，你58歲20年，你停經。咁佢話佢大學畢業出嚟咧，佢就會同我結婚。咁我話，你講。但係我咧又驚佢父母反對，因為我你覺得呢係大佢咁多。你都話你自己唔係，你話你自己唔係好老。雖然年齡不是問題，係咪？但係咧，我又諗到佢阿媽阿爸會反對，所以咧我就其實同佢一齊咧，我都有諗過好多嘢，都係有啲驚驚地嘅，話時話。你驚咩啊？你話有啲驚驚地，我真係好痛苦啊，姐姐。我話俾你知，你就好似一個咧未經世事嘅少女咁樣，你俾我嘅感覺。咁佢對我好啊，只要你真係戀愛腦有人對我好，嚟我肯定心喐噶啦，係嘛？你真係好愛佢啊！我聽得出嚟，我完全聽得出啦。係啊，我係好中意佢啊，好愛佢噶，佢都好愛我啊。但係我一諗到咧，我大佢咁多，而且佢屋企環境又咁好，我就驚佢阿爸媽會反對，咁我咧就同佢提出分手咯。但係佢唔同意。好有錢噶。係，所以我又驚啊，所以我同佢提出分手咯。但係佢又唔同意啦。佢又唔同意。唔同意之後咧，但係佢依家返到屋企喎，同我就嗰啲嘢佢都唔帶頭噶啦，唔帶頭咁佢就搞大咗我個肚咯。咁之後咧，我就將呢件事同嗰個男仔講咗之後咧，佢話佢就會同佢阿爸阿媽講嘅，然之後咧同我結婚領證咯。你真係好想同佢結婚領證係咪？係，但係你知唔知啊，小燕姐姐，佢阿媽返嚟喎，乜嘢都唔問，佢就咁樣冚我2巴喎，仲講咗好多好難聽嘅話嚟咩我咯，鬧我咯。我聽到你個把聲好難受係咪？佢乜都唔講，唔問又唔乜嘢，就咁樣上嚟就冚我2巴。咁我依家仲係有咗 BB 㗎，你知唔知啊？咁佢又講咁難聽嘅話俾我鬧我，咁我咪好。仲有
講你大人哋20歲，叫阿媽同你係咪親姊妹，冚你兩巴，即係叫做捉蟲入屎忽，講粗口嘅，請你入嚟照顧人哋，你搞出呢鑊嘢，你自己講啦，仲有面上嚟講，及早去處理好你嘅個人嘅問題。阿媽同你親姊妹啊？咁又唔係我乜嘢，佢係佢個，我本嚟安安分分做嘢嘅。我想問下你自己有冇仔女㗎？我係有個女啊。嗱，有個女，我調翻轉頭講，如果你調轉頭係呢個男仔嘅阿媽，你有乜嘢反應？你講我聽。咁我一調開始我哋要轉你嘅仔俾人哋咁搞，你有乜嘢反應？係唔係，你講我聽，你話個個阿姨冚你，但係我問翻轉頭，調轉你嘅仔俾人哋咁搞，你有乜嘢反應？你自己翻嚟答我呢個問題啫嘛，係咪？小遠，呢個好問題，即係你係佢個個阿媽，你點啊？你話打唔打你啊？答啊！好簡單嘅問題嘛，你個仔俾人哋搞，你點答我？唔係我搞佢個仔，係佢個仔嚟鬧我嘅。唔係，你記住，我人阿小遠成日開咗直播到今日都講蝕紙巾乜嘢好，你冇擘開佢有導航入去咩？你冇同意有導航入去啊？你可以打仔有咁嘅偏向，應該點樣及早制止？一我就離開你頭家，二你就翻嚟處理。你應該係提前同佢父母講，你冇話你中意佢，你係貪人哋嘅錢，明白未啊？你應該同佢父母講，你個仔有咁嘅傾向，點樣制止？鎖好你個門，我係未喺你屋企做啦，我出咗去，你翻嚟處理好呢件事，應該第一時間同佢父母講咗呢個問題。但係你係擘大個髀任搞。你叫做發老姣，想人哋家嘅錢，我又唔係貪佢哋嘅錢。你未貪錢喺度做乜？你講嘅啫。對我口啫嘛。我未講啦，其他人講啦，我未想發火啦。小遠唔好意思啊，等其他人講啊。你好，姐姐啊，你好啊，小遠，姐姐啊，你都中意玩姐弟戀㗎？其實唔係玩唔玩到，係真心中意啊嘛，係嘛？年齡不是問題，順其自然咯，咁樣。係啊，真心中意。咁而家我問你啦，而家嗰個20歲嘅男仔同你講我愛你，咁你信唔信啊？你講啦，你信唔信啊？信。9歲啫嘛。當下係信，咁你點樣保證啊？一個20歲嘅男仔，佢連佢自己都保證唔到，佢可以保證同你嘅幸福咩？呢個係第一點。第二點，我想問，以後你用咩嚟維繫呢段感情？咁你有咩叻？咁佢話要同我結婚啊嘛。佢話啫，一個20歲嘅講啫，佢話啫，佢而家講咗過2年，佢就唔講噶啦。你傻噶？我有咗 BB 啊，依家。係啊，有咗 BB， 你以為你捆得住佢啊？大把人啊，年齡相當啊，結咗婚啊，有 BB 都離婚啦，你捆得住佢啊？你仲好以後你獨自帶個 BB 嘅準備未？我仲有個問題問你啊。你又中意我，我又中意佢。你獨自我同你講，呢個世界上最容易改變嘅就係兩者之間嘅感情，你有冇血緣關係？一句我愛你係好容易講嘅，但係你點樣保證佢呢句我愛你係一生一世啊？唔係，但係我搬咗出去，佢嗰個男仔佢叫我冇打咗個 BB，佢話佢會諗辦法嘅。佢諗辦法，佢20歲咋，佢自己都冇經濟能力啊！而家佢屋企人反對啊，佢阿爸阿媽都唔會俾錢你哋噶。你哋點樣維繫你感情？你講出嚟啦！你係咪有錢個人啊？佢老豆老母關水龍頭，你做乜嘢啊？你講我聽。你養唔養得起呢個男仔，同埋養唔養得起你個細路？你講，你唔可以下下都靠人哋父母。人哋父母依家反對人一個先都唔會俾你，你明唔明？佢都仲未成熟。唔係啊，佢個心智都未成熟。算啦。嗱，我問你啦，你咪有個女讀緊初中嘅？係啊。咁如果個伯父搞咗你個女，有乜嘢心痛啊？呢個我唔比喻啊。我比喻啊，直接就咁比喻俾佢，等佢針刺到佢個心睇睇佢痛唔痛啊？唔會㗎，佢啲咁嘅人唔會換位思考㗎，你直接俾翻個問題已經得㗎啦。如果佢識諗啊，佢都唔會去咁樣搞人哋個後生仔咯。嗱，我就喺度講人哋一個企業有錢嘅人，你讀咗幾多年書，你管唔管得個企業？個細路仔第日繼承佢嘅家族，帶個阿婆翻屋企，呢個係我阿婆，唔係老婆，係阿婆。有冇人笑啊？皮眼面毛都跌埋啊！自由噶嘛，係咪？都唔分年齡啦，係咪？等陣又話我發火啊！先啊，小遠個頭，我唔想發火。唔係啊，姐姐，你永遠係企喺你嘅角度，你自己認為點啊？點個男仔講咩你都信？你有冇企喺個男仔嘅角度講？即係如果你仲後生，你嫁咗個阿叔，咁你過2年啦，個阿叔又老曳曳啦，乜都做唔到啦，點解你捱啊？嗱，你點解你未諗呢個問題？嗰個後生嘅佢讀完大學翻嚟管理，學埋管理識管理呢個企業，但係你乜嘢都唔識，你係寄生蟲。明白未啊？我唔想鬧你係寄生蟲，你連學習乜嘢都冇，你就得個發。唔係啊，而家嗰個男仔
咧啱啱出嚟咧，可能都未溝到女，佢攞你嚟咁我就唔可以學習嘅咋，攞你嚟試驗但係我㗎咋，自本身已經做苦㗎啦，係咪？苦乜嘢苦啊？姐姐好，你好，我唔講啦，等人哋講翻少少，唔好意思啊，費事一陣間我發姐姐，火你可唔可以聽人講嘅啫？你永遠都係強調你自己諗法，你點樣苦啊？點樣苦？你有冇諗過個男仔過幾年佢會飛咗你啊？呢個係事實，一定會發生㗎。唔係飛唔飛，係父母反對。咁啊，第一父母反對。嗱，你自己阿姐姐，你自己如我同你講，你有能力養住呢個小朋友嘅，你有冇能力先？你做保姆，就算我有能力，咁我都可以去做嘢㗎，係咪？你有能力你做嘢係咪？你而家38歲，你生咗個小朋友出嚟，你要重新帶，咁邊個養啊？你喺邊度有錢啊？你而家係一個單身媽媽，多謝 JC。啊？咁我依家都可以去做嘢㗎，一邊做嘢你而家做一邊咩咯？嘢，阿姐姐仔，你聽我講，你而家做嘢，咁個小朋友唔使錢噶，你生出嚟唔使錢噶，讀幼稚園唔使錢噶。咁如果我對攞咗證，佢父母就唔會反對啦。你真係佢係咁諗啊，所以你同佢講呢啲冇用，佢係咁諗嘅。黐線嘅波寶，阿姨，你唔搞就搞個僆仔。我可以養大個女個 BB 嘅。我問你阿姨，點解嗰個爺你唔搞？咩啦？係咪？我自己個女我都養得咁大啦，家陣。點解嗰個爺你唔搞就搞個我孫一樣可以嘅？帶大個細佬哥。姐姐你聽我講，你聽唔聽得到我講嘢啊？聽到。嗱，幫我講問你，點解你唔揾阿爺，要揾個孫？咁係佢個仔嚟乜嘢我啊嘛，又唔係我會揾佢。你應該揾個我而家教你，你點解要揾阿爺咧？你好啊，葉，你或者大權在握喺佢阿爺度咧，明唔明白啊？大權在握啊，喺佢阿爺度啊，你搞佢阿爺，咁你咪淨豐富嗰啲銀紙。嗱，有人話咧，我覺得好恐怖啊！點解？第日咧，邊個屋企夠膽請工人啊？路嘅又搞，亂嘅又搞。我聽唔到佢哋講嘢，我錄低先。亂嘅又搞，路嘅又搞嘅，咁點辦啊？唔係啊，你嗰度你嗰度俾人封咗咪？阿姨啊，阿姨，你有咗幾多個月啊？而家嗱，呢個朋友仔啊，呢個你講乜嘢啊？阿一葉姐，喂，佢 cut 咗先。係啊，David 嘅啦。阿姨，金雞仔，你嗰個問埋姐你姐好唔好啊？姨，可以慢慢咧，慢慢咧。你有咗幾多個月啊？3個月。哦，好啊，金雞仔你嚟啦。嗱，呢位我唔叫你阿姨啦，38歲我叫你呢位女士啊，我就係講都唔係姐姐。喂，我仲係講現實啲，我就當你呢個幾大？講埋先。啊冇所謂，你出聲啊冇所謂。冇所謂，因為冇所謂喺度㗎，你講下啦咁樣。冇所謂。佢個男朋友幾大？20歲啦。20歲，佢38歲，冇子年啊！啊？你到底想點㗎？我都冇點，我評論一下咋。你覺得我有冇可能啊？其實咧，其實呢位姐姐咧，如果你大8年啊，你去夾硬用個肚嚟逼啊，都有少少可能性。你大18年有乜可能啊？諗都唔使諗啦。嗱，有人話阿小婉你夠中意後生噶啦，我係中意後生噶，但係我即係你話如果我有實力嘅，我可以享住個仔嘅，可以買別嘢俾我個仔嘅，買勞斯萊斯俾我個仔嘅，咁我可以孖你玩玩咯。但係如果我考慮到我自己。
自己嘅工作能力有限，你個男朋友20歲，佢亦都未讀完書，你諗下佢做到幾多錢，搵到幾多錢一個月？你諗下，第一呢個其一啦，第二，你諗下，因為你個真係中意呢個男仔，中意呢個20歲嘅男仔，因為你而家出走，連書都冇得讀嘅話，你於心何忍？一個大好青年就毀喺你呢個女人手上。你講下姐姐。其實你哋講呢啲咧，我都有考慮過。佢可以唔讀書，可以一齊去做嘢。你係咪？因為我而家即刻話你咁樣叫做我中意呢個男仔啊！你除咗中意後生之外，我想問下你中意有啲乜嘢？你而家毀咗佢前途啊！嗱，你等等，我問你一句話，咁你話佢可以唔讀書可以做嘢，我問你，如果你個女而家讀初三，佢拍拖，佢唔讀書啦，佢本來可以讀大學嘅，佢走出去做嘢啦，同為咗個男仔，你會點？咁佢要咁樣，我都冇計噶。佢肯定咁講噶喎。你係咪毀咗個前途啊？你覺得係咪啊？明明佢可以大學畢業嘅。阿姐姐，我同你計一條好簡單嘅數。而家你男朋友搵工做係慢慢係好低人工嘅，再去做起，咁樣你得唔得？你可唔可以承受佢呢幾年養起佢哋？如果你而家叫個男仔唔讀書咧，佢老豆老母一定同你打過，話俾你知。你自己諗下啦，你毀咗你個男朋友啊！如果你連書都放棄，跟你喺埋一齊，你永遠入唔到佢屋企嘅，話俾你知。你以後就做嘢鴛鴦啦。佢都已經唔尊重我噶啦，係咪？咁我何必考慮佢咧？我想問下啦，呢位女士，冇女之情啦。我真係唔想再講你咩，你做過啲乜嘢？我淨係想問下你係咪真係好中意呢個男人？呢個男仔係啊嘛？而家個男仔就爭2年咧就讀完書啦。你有咩能力養呢個男朋友去讀完呢個大學？你有冇本事？你如果真係中意佢嘅話，我話俾你聽，你係咪應該你放手翻去父母身邊，而你走去離開佢？我哪怕你養唔養呢個小朋友，肚裏邊嗰個小朋友都好，呢個我唔會勸人哋會落，但係你諗清楚，你所謂中意嘅男仔，而家係仲爭2年或者3年，佢都繼續讀落去。佢啊嘛，你愛佢，你呢啲愛佢。我真係想問下，你呢啲嘅自私啊？呢啲咪叫做愛啊？可以用愛情咩？姐姐，你而家叫害佢，唔係愛佢。你搞清楚咩叫做愛？你而家搞到佢同佢父母反面同你喺埋一齊，佢就唔可以依靠屋企嘅呢啲資源去有所發展。佢一世玩完，佢都搵唔到咩大錢噶。到時候個男仔後悔咗，佢冇可能血肉分離噶。你冇可能做到呢一點噶。佢而家可以咩同你講？因為佢仲細個，佢腦腎都未生埋。過多2年佢就唔得噶啦。咁你點算啊？我想問佢，即係依家大肚喺邊度揾錢養個細蚊仔？啱先已經問過啦，佢話佢可以出嚟打工，佢應該有少少嘅經驗喺度。佢大肚喺邊度？去邊度揾錢？佢生細蚊仔去邊度揾錢翻嚟？其實呢個男仔佢冇咗佢父母，佢唔知行到點樣嘅。你唔單止為咗佢啊！如果你話你可以睇住佢成長，陪伴佢成長咧，你可以觀望。但係而家呢個時期，你真係好唔應該啊，姐姐。嗱，姐姐，我而家教你，我而家話俾你。到時候我生咗個細蚊仔落嚟，佢哋屋企可能自然就會咩啦。就係呢個問題啦。一定錯啊！我話你，就算你生，我唔會俾個男仔同我個仔同你結婚。你中意生就生落嚟，我唔會俾個仔同你結婚嘅。你中意生就生落嚟。我想問下有冇豪門奶奶先啊？連多1、2個豪門奶奶啊！啊，你中意生落嚟好啦，哪怕你話要攞撫養費，佢冇問題，佢個月俾1500蚊你咪繼續養咯。有冇